年度最後衝刺，聖誕樓盤最大力度優惠，撐時特價單位入手黃金時機，年底感恩回贈，最高可達88000之一，專屬禮遇，助你安家圓夢。機會難得，錯過不再，立即聯絡我哋啦！馬上預約，鎖定年度最大優惠，5萬蚊首付，咁啊，然之後嘅話可以再低啲，2、3萬都得。床唔使錢啊，雪櫃唔使錢啊，電視唔使錢啊，裝修唔使錢啊，都要錢㗎。3000零蚊到月供，家私、華為系統、智能系統全部送晒俾你。咁啊，有裝修亦都送晒俾你。咁就係年底交樓啦。Hello， 各位粉絲大家好，任勞任怨做下30歲都得，超勤力嘅 Andy 嚇，認咗個幫我頭嚟。今日咧嚟到呢個中澳湖心印象啊，靚唔靚啊？呢度啊，唔係 Andy 靚唔靚啊？係呢個 view 靚唔靚啊？啊，玩無人機俾大家睇睇先，靚靚地啊！呢度都係嘛，都 OK 係嘛？呢個 view 嗱，今日咧就嚟咧拍一拍呢個中澳湖心印象咧。咁啊，話說呢個樓盤吓，咁就點講咧？5萬蚊首付，咁啊，然之後嘅話可以再低啲，2、3萬都得。咁但係嘅話咧就啲人就話咧價錢唔多值，咁佢依家樓價就平咗落嚟嘅。好似啲主要成個樓盤咧賣嘅戶型咧有一個76方，同埋嘅話咧仲有一個咧係呢個88方，仲有一個105方，同埋一個咧係118方，一共係4個戶型嘅。咁啊分別依家開盤嘅話咧就係呢個樓盤呢度啦。咁其實咧可以見到我哋 mon 前嘅呢個鏡頭啦，係嘛？就76方咧賣到95萬，有啲平啲係90萬都得。咁你月供嘅話咧就大概去到係3300蚊到就可以搞掂噶啦。咁講真啦，係嘛？mon 前呢啲床唔使錢啊，雪櫃唔使錢啊，電視唔使錢啊，裝修唔使錢啊，都要錢噶，係嘛？咁佢全部執晒俾你喎，咁其實嘅話，我覺得又抵抵地咯，即係咩都唔使搞就可以拎到入住咁樣咯，係嘛？嗱，咁我可以見到咧，啱轉咗一圈小腳，呢個就118嘅就喺度啊，就喺呢度啦，118就係呢個戶型，係一個東南朝向啦，係咯，東南同埋一個西北朝向噶吓。OK， 咁啊 ，Andy 咧就會從呢個無人機角度咧，同帶大家睇一睇，就呢個方向嚟講咧，就咩樓層值得揀啦，同埋呢個樓盤好唔好啊？吓，咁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個前面呢個抬頭啊，應該係叫雞棚，一入門口呢個花園都睇得都靚靚地嘅，係嘛？呢個花園都整得靚靚地嘅。咁我哋再褪後少少啦，吓。嗱，即係門口呢度都睇得靚靚地嘅，嗱，OK，飛高少少，哇，呢個 shot 靚啊！嗱，今日咧就見到好多啲行家啊過嚟係學習呢個樓盤嘅吓，因為咧就第一個咧係確實嚟講，湖心新城附近嘅呢個樓靚咧，佢傾斜到呢度噶啦。附近啲樓盤嘅話咧，冇呢個咁性價比高，應該咁樣，又低首付啦。係咪先？低首付第一個啦，第二個嘅話咧，又花園又靚靚地啦吓，小高層18座，6棟，一共係每層就係18層高，總共total一棟呢度呢個門口呢度咧，到時整成一個商業咁樣咯。係咁啱撞到今日咧，好多人嚟，即係嚟睇下呢個樓盤啊吓。咁附近啲商業咧，去睇翻邊度咧？一係就用翻，哇！今日回南天啊，嘉禾城啊，呢度有一個天橋可以行過去啊。嗱，就呢條路呢度，出門口之後咧，就行到呢度啊。攝影師幫我溝一溝下，呢個嘉禾城嚟噶呢度。因為再遠少少嘅，去翻我哋呢個華發商都咯。啊，呢條路咧就係湖心路嚟噶啦。湖心路主幹線可能咧嗰個車咧有時會多少少嘅，但係咧你從嗰
港珠澳大橋開車過嚟咧，我覺得都幾好嘅，因為咧俾段片俾大家睇睇啦。就年前咧就新開咗一個叫做珠海大道啊，亦即係嗰個隧道啦，就叫做鶴洲係嘛？叫珠海大道啊。珠海大道以前你行橋面噶嘛，咁啊依家嘅話有一個隧道就直通過咗嚟嘅。咁啊當然亦都見到咧嗰個嚟即係講咗珠澳大橋嘅時間咧會近咗好多，所以呢個樓盤嘅話咧近期咧都係熱銷緊㗎嚇，熱銷緊嘅。可以見到就前面呢度就幾靚下，後邊就麻麻地係嘛？啲花園啲內園啊，係嘛？所以嘅話咧，無人機咁樣睇咧，睇前面，因為佢呢度係封咗噶啦嘛，咁佢後半段就普通啲啦。當然樓下下邊咧有10個大堂呢個主題嘅電影院啦，有電影院啦、食堂啦、圖書館啦等等吓，貼一貼俾大家睇一睇。咁雖然係達唔到呢個4代住宅嘅標準俾你，但係嘅話咧，就我個人覺得就即係咁嘅價錢，2房3房嚟講咧，價錢唔算貴咯，而且係容易上車啊嘛，係嘛？點話都係珠海啊，係咪啊？咁一棟呢度都差唔多係賣得七七八八噶啦，即係呢度係一棟下首次開盤，一共係有600套嘅，成6棟咁多就600套到咯，就呢個係一棟，咁啊基本就銷售 OK 嘅啦，都賣晒。咁啊6棟咧就係景觀會靚少少。咁依家賣嘅咧就係3棟呢度啦，3棟呢度3棟咧佢就距離呢個門口就好似遠少少咁樣，啱唔啱啊？係咪遠少少啊？行過嚟遠少少，不過都如果係環境嘅話咧，都還 OK 嘅啦。同埋嘅話樓層咧，建議大家點揀啦吓？開埋少少先。如果俾我揀嘅話咧，我一係就依家35米，應該係飛高少少。嗱，飛高少少，35米。如果俾我揀咧，我揀16、17樓唔好揀啦，15樓下邊咧會平多500蚊一方度，係啊。同埋嘅話，16、17樓咧，如果係咁樣嘅 view，咁樣望出去咧，望得嗰個環境啊，下邊呢個內園咧冇咁靚啊。係嘛？即係比較太高少少，因為你就再高啲，中間樓層肯定最貴噶啦，唔使講噶啦，係咪？咁啊，所以話16、17樓咧，建議就唔好揀先啦。咁啊，噪音都係往上面飛啊嘛，係嘛？不過香港朋友係中意高層嘅，咁但係就即係01、02嘅話咧，01就係嗰個即係嗰個88方個戶型啦，88方嗰個咧就會再靠啲馬路邊呢度咯，係嘛？靠啲馬路邊呢度，但係都仲有啲遠嘅，唔會話特別嘈啦，係嘛？776方係最好賣嘅，76方嘅話咧，總價嗰啲可以低至90萬嘅，同埋同 Andy 我哋買樓嘅話咧，有一個現金回贈啦，係嘛？喂，最緊要係即係講真嘅。鋼筋水泥都要錢噶，家私啊、電器啊、裝修都要錢噶，啱唔啱啊？好，咁我哋直情咧，同埋5樓以下咧係建議揀嘅。無避障，請小心飛機周圍的障礙物。5樓以下咧望嗰個 view 咧會更加真實啲咯。嗱，OK，咁呢個朝向咧望住呢度咧，同嗰個一棟嘅嗰個面積咧係一樣嘅。剪輯師幫我標一標啲上邊呢度吓，咁其實呢個朝向咧就係望夕陽嘅，冇嘢擋，暫時冇嘢擋吓，望夕陽嘅咁樣望法嘅咁啊呢左前方呢度咧就係呢個叫做卓越華德啦卓越華德啊應該先啱咁呢個空地咧3棟啊，呢度就3棟呢度對出嚟呢度咧係。規劃嘅話咧，仲未話得到好詳細嘅，但係都應該都起樓噶啦，周圍都係樓。呢個係南江南江嘅樓盤，澳門嘅老細啊，呢個係北向啦，係嘛？三棟主要推嘅就呢度啦。
即係你咁樣望一望個周圍環境，你就會好清晰咯。但係呢個斗門湖心新城嘅話咧，暫時啲配套咧都係用嘅咧，都係呢個嘉禾城呢度噶啦，冇得講吓。同埋嘅話，但係你去普通嗰啲配套都滿足得到你噶，吃喝玩樂啦、美食啦，同埋呢個購物啦，咁樣都滿足到你噶。如果你覺得嗰個嘉禾城太細嘅話咧，你就去翻呢個華發商都啦。咁啊，如果你係中意食海鮮嘅，話呢度係絕對 nice 啊，真係 very good 啊，真係，係嘛？安前對住呢度就係我哋呢個八騰頭呢度啦。呢度八騰頭方向，因為之前咧就呢個恒裕江山匯咧，亦都係賣緊低首付呢個有個湖啊，靚靚地啦，係嘛？低首付賣得比較唔錯嘅。咁依家恒裕江山匯咧就冇咁多貨揀啦。嗱，咁就我哋呢個中澳湖心印象就嚟啦。其實呢個中澳呢個集團嘅話咧，喺呢個中山又好咧，係好多嗰個產品嘅，好似我哋中澳濱河灣啦、世紀城啦、中澳春城啦等等，呢個樓盤都有。所以嘅話咧，呢個樓盤就唔使擔心佢，因為咧已經係起好晒啦。第一個啦，第二個嘅話咧，佢依家係年底就可以交樓交收噶啦吓。夕陽嘅，中意夕陽嘅就買呢個方向就得啦。尤其係四戶型，四戶型咧，如果我揀呢個樓盤咧，我就會揀76方嘅比較多啲吓。咁啊，亦都應於之前76方都清得七七八八啦。咁佢3棟嘅話咧，就目前都係比較多選擇，3000零蚊到月供。家私、華為系統、智能系統全部送晒俾你，咁啊有裝修亦都送晒俾你，咁就係年底交樓啦。哦，同埋佢呢個地下停車庫啦，飛出少少去俾大家睇睇。地下停車庫嘅話咧，係有一個叫華為停車系統同埋一個自動洗車系統噶。無避障，請小心飛機周圍的障礙物。飛快少少先，已經唔夠電啊，真係。嗱，呢度係嗰個湖心印象呢個停車場出入口嚟嘅，嗱，有車入嚟啦，咁就係啦，我亦都拍咗一段呢個我哋停車呢個下邊停車庫嘅俾你睇睇，自動洗車喎，即係都係比較高科技啲智慧院子啊，應該咁樣啊，咁啊靚，即係高科技少少啊，咁你話有冇接近4代咁靚？咁啊冇嘅，咁你睇價錢啊嘛，係嘛？咁你好似嗰個4代住宅。龍湖香山眾啊，保利朗悅啊，陰陽御神啊啲，喂，成2萬大幾喎，佢呢度平好多咁啊，係咪係咪平好多啊？真係平好多喎。咁啊，大概嘅話咧，你嗰個價錢嘅話，去到11000幾度都有交收嘅，有啲戶型吓。咁啊，睇翻你自己中唔中意咯。飛機電量低，10秒後自動返航。哦，知道啦，翻嚟啦，Andy call 你唔夠係咪先？講得耐少少啊，嗰個朋友仔吓。OK，咁啊，同埋咧可以講埋呢個俾大家睇睇啦。講埋呢個，如果係呢個咧就揀翻3棟右手邊嗰一棟吓，咁就會我個人覺得咧會望花園望得闊啲遠啲，亦都唔會嘈咯。咁啊，目前嚟講就基本上係咁樣啦。樓層就揀翻5樓以下，即係5樓啦，5樓4樓嗰啲都 OK 嘅，其實我覺得咁如果係嗰個高樓層嘅話咧，你就揀翻呢個，唔好揀16、17樓，因為價錢唔抵OK 啦，咁啊，基本上咧呢度就係中澳湖心印象嘅呢個樓盤啦。咁啊，係咯。低首付應該10秒後自動唔使低首付啊！如果傾 Andy 都攞到啲零首付俾你啊，咁樣吓。OK 吓，咁就基本上就呢個樓盤就分享到呢度吓，呢個係 Andy 飛無人機俾大家去睇嘅呢個樓盤啦吓，亦都簡單咗做咗個短片。哇，到咗。OK，係咁，拜拜。